好多人對棟篤笑係誤解嘅，即係喺傳播學裏邊咧，未信主嘅人佢同你掂唔到你嘅世界嘅，你一定要講啲嘢佢共鳴到先，又由呢度一路收窄到去嗰個方位嗰度啦，就跟住收網。放眼世界，洞悉時代，聚焦探索宣教實踐，觀看上帝普世作為，回應福音整全使命。歡迎收聽由世界華福中心製作的使命門徒 Podcast。好，今集嘅粵語嘅 Podcast 嘅嘉賓咧，我就請嚟，我諗香港冇乜邊個，如果有參加過佈道會啦，又或者一啲大型嘅聚會咧，呢位仁兄咧，即係嘅係我好朋友啦。有時我都係座上客嚟嘅，因為佢都會邀請我即係去一齊咧就見證佢喺即係呢一個佈道嘅事工上邊咧，多年嚟咧都係接觸好廣大嘅信徒同埋即係接觸信仰嘅群體。咁就係咧林以諾牧師啦嚇。林以諾牧師咁我認識嘅咧就係林以諾牧師咧，就係喺香港嘅千麥教會啦嚇。咁就仲有一個推動咧佈道嘅身份咧，就係一個叫做 Network J 全名係乜嘢Network J International Limited， 中文叫做飛躍網絡國際有限公司。咁即係你知道有限公司呢幾個字咧，香港咧就係代表緊一係就係商業機構，一係咧就係慈善非牟利嘅團體。咁我哋就係非牟利慈善團體嚟嘅咁樣嚇。係啦，咁我叫伊諾好唔好啊？好啊。林以諾即係我嘅好朋友啦嚇。我哋認識咗幾耐啊？哇！真係唔知啊，10幾年啦起碼都。而家你問，啲人成日問翻我幾多年啦，我真係唔知。係我哋認識一定係從算唔一定係上一世紀，應該係本世紀初嘅。半世紀嗱，咁咧，我太太啱啱去真誠啊，咁有一個牧師咧，我識咗又係好多年嘅。咁我哋問開究竟你同我老公林以諾點樣識嘅咧？冇人記得。係冇錯，咁其中有一兩個我同以諾牧師咧，即係既係好朋友啦，咁跟住咧就我哋探討一啲合作嘅空間事工咁樣。咁我記得咧多年前咧呢個電視台咧已經轉咗型噶啦，咁我哋咧就以諾咧自己就有以諾由衷啦嚇。咁我哋當其時咧就係喺電視台呢一個節目咧，就係叫做下一站樂富，係咪？係啦，哇！你真係記得啊，即係樂係林以諾個樂，富咧就係呢個司徒永富個富。如果咧大家喺香港咧知道真係有一個咧叫做樂富嘅站嘅，係啦。咁我哋即係做得非常開心因為嗰度咧我哋揾嘅題目揾咗好多年青人一齊對談再係嗰個電視台嘅最後一個好大型嘅製作嘅節目嚟㗎，呢個係完咗咧，呢個電視台就完結咗啦。咁係咪我哋做到佢執笠嘅咧？唔關事，我哋寫咗一個輝煌歷史啫，幫佢。其實輝煌歷史嚟嘅，大家有興趣咧，仍然可以喺上網揾到我哋呢一個劃時代即係一個段落咁跟住咧時光倒流咧都唔係好遠幾年前咧我哋就有一個嘅節目咧，就其實以諾牧師喺香港嘅電台電視部咧就開始嘅一個叫做大師對談。係。咁咧，我咧就係中途咧插入嘅啫，唔係，因為頭兩輯咧就同一個佛教嘅代表就做嘅，咁跟住咧就覺得，咦，都做咗兩輯啦，咁
唔好再即係兩個咁啦。咁所以就揾嗰陣時一諗起，梗係哇！我好朋友司徒永富啦，咁啊所以即刻二話不說就揾阿司徒永富。咁同埋幕後嘅黑手咧，又係識得我哋兩個嘅，大家 common friend 嚟嘅。咁所以就一傾就一拍即合咁啦。阿司徒好好嘅，我發親牌佢都要嘅咁樣。哦，呢個我一定要講喎，喺我生命嘅裏面咧都有唔多即係以樂係其中一個，即係叫我做乜咧，我都會做。係啊，對，相對地我嘅要求唔過分嘅。盡力而為啦，好似今次咁啦嚇。嗱咁啊，即係呢啲嘅合作咧，令我係大開眼界之外咧，亦都係賞心樂事啦。即係大家都會覺得我哋娓娓道嚟咧，都係好想衝破一啲即係教會四奉牆嘅空間啦。咁啊，以樂咧嗱，老實講，再推前少少咧，我記得當年咧，你讀呢一個城市轉化。即係喺 BGU 係嘛？即係嗰個嘅博士學位咧，我記得咧你係寫你嘅即係畢我嘅報道神生裏面學啦，應該咁講。係啦，即係係棟篤笑呢啲用係活潑嘅嘅媒體咧嚟到傳福音啊，不如即係從呢個初心講起。你一路即係喺上一世紀都做到而家，咁啊，似乎仲未退場而且越做越有咁啊嚇即係講下你唔好講上一世紀，我未70啊，咩上世紀啊？我係即係30初嘅時候就即係真係做呢個棟篤笑嘅。咁我其實個起源咧就咁樣，好多人都唔知。嗰陣時我就因為喺青衣啦，我哋要做一班青年人啦，咁就傾開，又有一間補習社嗰陣時，呢間補習社嗰個老闆咧就執咗過嚟㗎，咁就好肯做青年人，又好幫助我哋咧。一拍即合之下咧，佢就支持咗我哋整個經費，我哋就租咗呢個當時叫尖沙咀街坊福利會，可以容納1000人嘅。對我哋嚟講咧，好誇張1000人，因為我哋教會嗰陣時講緊都係120人啫嘛。你正見到做1000人係咪有啲傻咁啊咧？10倍啊！真係傻，真係傻喎！咁啊，跟住開會問我，不如改個名好啊？咁我哋話，唔好叫耶穌啦，叫蘇哥啦。咁係班年青人改嘅。咁後來因為班年長嘅牧師嗰陣時，我係30幾啦，咁即係比我年長嗰批即係40幾嘅嗰批牧師，就正值即係壯年啊，所以就揈得我最緊要啊！係嘛？我對耶穌大不敬咁，但係其實希伯來書即係有提到耶穌是我們的長兄啊嘛，係咪先？咁同埋呢班長兄咪即係一哥咯。咪係咯，咁同埋呢班牧師係同個社會脫節得太嚴重啦！你問我因為佢而家又老啦，同埋佢哋都開始退休啊，有啲咁你應該多謝佢哋喎，即係唔係一定完全嘅阻你啦，即係等你諗清楚，咁咪有根有據。唔係多謝佢哋，因為佢哋勁鬧咧，所以好多人知咯。呢個世界不嬲都係咁嘅，你一係就即係學校你係最壞嘅學生，或者最好嘅學生。因為我諗班年長嘅牧師係好好嘅，心係好嘅，即係佢哋好維護耶穌嘅尊嚴啦，即係覺得你喺度詆毀緊耶穌啦。咁但係佢哋因為同個社會脫節咗啊，即係而家好簡我哋好多人都會叫阿司徒永話阿富哥咁啊嘛，係咪啊？富哥係咪對大北京啊？叫你富叔就大北京啦，好親切啊！我叫人亦都好樂於人哋叫我做富哥咧，好開心，因為我哋呢個年紀啊，坐 lift 啊，呢個年紀坐 lift 啊，如果阿媽同嗰個4歲嘅僆仔講叫叔叔啊，咁我就想打佢啦，已經叫聲阿伯啊，咁樣嚇，咁我哋已經咧成日唔開心。喂，咁其實如果用今日術語咧，就冇乜特別啦，即係甚至我哋形容都好貼地啊。咁亦都因為咁樣，咁樣即係我哋都會有時咁講嘛。因為有蘇哥照咯咁樣。係啊，其實我哋係好舒服嗱，起碼我自己認為喺廣東話語境裏面好貼地啦。其實你係咪一路都係想做一啲福音進入人間即係好貼地嘅一種即係宣講咧？我覺得因為我嗰段期間就啱啱入咗商業電台，就係做負責呢個嘅時事評論節目。咁我覺得對我整個講道或者對時間嘅睇法，或者對嗰個嘅社會嘅脈絡咧，商業電台對我係幫助最大嘅因為佢哋係咁多個電台咧，好嚴謹噶嘛。嗰陣時係余真負責嘅，即係如果你話而家報告時間係12點，你個點字踏正嗰個嘟一下咧。
電話就落嚟鬧你㗎啦。而家12點正完之後又有即係1/1000秒 dead air 先至嘟咧，又打電話落嚟鬧你。即係佢係咁嚴謹嘅一個人啊！即係所以呢一個嘅商業電台嗰個年代出身嘅人咧，就對呢啲係相當嚴謹，特別即係我哋又叫 DJ 啦嚇，唱片騎師啊，唱片騎師其實而家係冇啊，即係而家講嘅 DJ 係揾笨嘅，因為唱片騎師真係一路播緊歌嘅時候咧，當嗰啲歌嗱你點樣開始入嗰首歌，介紹下歌，唔可以搭聲，好準，一講完嗰個人已經唱啦，個煙草完咗，咁跟住咧中間有一個嘅過門嘅音樂咧，你又要講嘢，嗰啲講嘅嘢咧同嗰首歌要 match 嘅，你唔可以嗰首歌咧好開心就講你死老豆嘅，唔得噶嘛呢啲，你明唔明啊？即係但係呢啲咁跟住你又講到又係搭正準時，咁嗰個歌手又唱啦，同埋你同事嗰陣時咧係嗰個 DJ 要自己推噶，推嗰啲大細聲噶。一講嘢就推翻細聲啲，又一講完嘢就推翻大聲啲。嗰陣時做即係呢啲唱片騎師咧，其實嗰個技術咧技巧咧係相當困難嘅。而家冇㗎啦，而家電台冇呢啲咁，所以喺咁我唔係唱片騎師啦，咁我喺咁嚴格嘅即係阿余真執政嘅商台底下咧，就訓練咗我咧，就祝福我好大嘅嚇。哇！咁呢一個其實對於你嚟講，可能係類似一個訓練啦，呢個訓練對於你嚟講，亦都豐富咗。其實如果咁形容你，雖然係一個牧職，或者係一個傳道人，但係其實往往咧，你會發現咧，好多時咧喺嗰個傳意嘅技巧上邊咧，即係全世界即係最悶嘅講論或者最長嘅會議，咁係喺我哋教會裏揾到。咁其實如果你有效嘅溝通，同埋一個能夠直擊痛點嘅一啲嘅論述咧，其實呢一個嘅訓練係咪對於你嚟講咧，即係非常重要嘅，造就咗往後咧你喺佈道宣講啦，各方面嘅溝通咧，呢一個係提升咗嘅咧。係提升咗嘅，因為老實講由我嗰個年代到而家咧，神學院係冇變嘅，即係佢哋咧一路教你講道，個講道個學分咧就係大概應該而家應該係6個學分啦，6分係6個學分嘅呀，即係6個100幾分裏面6分啦。咁你跟住出嚟就講道啊，咁但係同埋咧嗰班訓練你講道嘅人咧就唔知咩叫傳播學，佢成日覺得傳播學咧就唔係神學要教嘅嘢，但係又教你講道。當一個人講道嘅時候，你就根本涉及傳播，咁完全冇傳播嘅 concept 嘅人去講道，所以咪產生頭先你嗰個問題咯。有種可能迷思啦，以為即係呢一啲係關即係上帝嘅事啦，我就為上帝宣講，就自然咧就會娓娓動聽，或者係你同我差唔多年齡啊，我哋都經歷過啦。上邊台上嗰個講員咧，佢個 eye contact 咧，佢眼望唔到你㗎。佢係望講章，然後眼望天噶嘛？你記唔記得？記唔記得啊？即係佢唔係同你講嘢嘅。咁我哋係篤低頭喺度寫筆記噶嘛。咁所以我唔理佢有冇望我啦，我寫筆記啊。而家唔係啊，而家啲人冇人寫筆記啦。咁所以你唔望會眾，你死得噶啦你。我話你聽。咁所以呢啲嗱，有一啲嘅讀神學嘅人咧，佢比較內向嘅，佢係好驚即係同人有眼神接觸嘅。咁所以佢講到就唔望。咁我哋甚至嗱，我自己本身喺浸信會侍奉最長時間啦，呢個宗派。我自己本身成長就係宣道會嘅，即係大家都好類近。不過浸信會咧嗰陣時咧流行嘅係咩咧？神學院個講道咧係逐字寫又逐字讀出嚟㗎。而家佢更加話俾你聽咧，以前啊，哇，即係咩19世紀啊、18世紀偉大講員啊，讀嗰篇講章出嚟啊，可以咩激憤人心啊，復興即係英國嘅咁，即係嗱講埋啲咁嘅例子啦，即係呢啲咪又係違反傳播學咯。19世紀得。20世紀係可以唔得噶嘛，老友係嘛？即係等於你喺商台，你諗下馬路天使嗰兩個，而家好勁啦，係咪啊兩個？即係一個仲係開緊咪啦嚇。哇！以郭文輝把聲點可能做 DJ 啊？以前
係咪先？即係呢個係大家知啊，唔係對佢批評，喂咁個聲係冇可能做 DJ 嘅。咁但係就係俾即係阿余爭同埋阿邊一個啊，即係好高嘅叫咩名咧？兩個人係訓練佢咧就成才，就係覺得佢哋把聲音好獨特，咁樣訓練到佢出嚟嗱。所以個時代真係變咗噶嘛。以前呢把聲郭文輝把聲冇可能喺電台出現嘅嘛，仲係應該係邊個咧？18樓 C 座咧，阿老闆嗰把聲嚟嘅，應該係。但係咧，如果你咁講咧，其實係每一個尤其是喺宣講裏面有佢嘅嚴肅性啦，傳播裏面咧要係好仔細啦。咁我相信以你喺過去嘅經驗歷練啦，咁你將剛才你呢一種嘅接觸人群啦，咁就開拓咗一個即係我相信都好難去傳承嘅，因為世界上面冇第二個林以樂噶嘛。咁如果有啲即係佢係想一樣棟篤嚟到宣講嘅時候咧，都會觸碰咗好多即係我講完之後冇人笑，然之後原來呢個先係最好笑嘅。你其實我都想問咧，就係你戰戰兢兢咁樣有呢個嘅訓練一路進入啦，但係我哋都好相信咧，喺剛才都有提到啦，即係神學院冇訓練，又或者喺教會界甚至你當年咧用咧蘇哥呢兩個字咧，即係都俾人批評，而呢種咁嘅報導嘅形式甚至我知道你呢類嘅公開活動咧收費添㗎喎，即係啲人買票入場就聽福音咧，都可能咧要經歷咧，即係一啲思想嘅掙扎咁樣，甚至面對批評。咁你點樣係即係強壯自己，或者個論述係點樣？嗱，我就收費，我係冇掙扎嘅。原因係咩咧？其實我係吸收咗過往我自己參與好多場大型報道會，即係嘅幕後嘅員工啦，即係義務員工啦。咁就所有大型報道會咧，就發覺除咗阿葛培理嚟，我都係1976年葛培理報道大會，我第一個走出去決志嗰個嚟㗎，喺大球場。咁可能喺大球場，你企我就跟都唔定啦。係啊，我第一行嘅，咁我草地啱啱開放草地，我坐咗第一行，我第一個趌出去決志。咁但係嗰樖除咗大球場，即係真係爆滿之外咧，其實即係應該係除咗葛培理爆滿之外應該係其他嘅講員喺大球場都唔爆，就係免費快飛咧，就好悲哀嘅結局啊！就係7成人出現咯，已經係最高㗎啦甚至5成啦、4成嘅出席率㗎。咁但係個主席又上台又唔生鏽喎，即係唔生性，中意鬧人。我話唔生性嘅意思係都冇出席嘅啫，咁唔喺度你鬧咩嘢？咁可以出席，你仲鬧我咁？嗱，咁所以我咪覺得，喂，咁唔掂嘅喎。咁我又諗起一段經文，耶穌話：你嘅財寶喺邊度，你嘅心就喺邊度。香港人好現實嘅，你問我啦，全世界係咪即係其他國家得我唔知，但係香港人係相當現實嘅。唔值錢嘅嘢咧，免費嘅嘢咧，就係唔值錢啦。咁樣係咁。係咧，唔值錢免費但係如果你話冇成本咧，佢一定攞定先㗎嘛。係啦，攞咗先，乜都攞咗先。先。嗱，嗰個後果產生咗幾樣嘢㗎。好多人對大型報道會嘅批評咧，又話佢哋信咗主啊，翻到教會嘅percentage 好低嘅呢啲咧。過往一般批評大型報道會，無論係好出名嘅牧師、好有經驗嘅牧師，嗰個批評咧，都係應該掉落垃圾桶嘅。點解咧？唔好意思，我咁樣講到咁盡咧，因為我耶穌講嘢都好誇張先有人留意，我特登要講到咁盡讓人留意嘅啫。OK，咁啊，我唔係要得罪呢班牧師，而係佢哋忽略咗一樣嘢，就係話咧，當嗰張飛係免費嘅時候咧，我就攞先啊嘛，攞先咧，我請唔請到朋友嗱？報道會咧係最尾你請到朋友噶嘛，唔係好早就請到朋友噶嘛，係咪？係要嗌㗎，係啊。佢last minute 有朋友啦，你冇飛，係咪好悲哀啊個情況？嗱，所以呢個係過往我參與大型報道會嗰種嘅痛苦嚟嘅。咁痛定思痛咧，我就要賣飛，因為點解咧？你賣飛第一，你免費嘅飛咧，你攞咗之後咧，喺街度撞到個30年冇見啊，即刻俾咗飛佢係咪？嗱，30年冇見㗎，你個人佢信咗你跟唔到㗎嘛。
嗱，如果我係買飛嘅，我哋買嘅飛唔貴嘅，老實講。咁我買咗飛嘅，喂，你要揾人送啊！你攞飛你要好小心啊，因為你用錢噶嘛，大佬，即係你唔好講笑，50,000一張啊，攞10張就500蚊嘅啦嘛。咁你要諗啊，我究竟攞幾多張？你會諗嘅。第二，你派俾人咧係派啲你熟嘅人嘅，你唔會喺街30年冇見你派俾佢嘅，係咪啊？好啦，到最尾你真係被逼要亂派咧，嗰人一收咗張飛，哇，要錢㗎！我覺得未必得喎，唔好啦，唔好啦，唔好啦，係咪？你明唔明我講咩啊？認真啲啦。呢個嘅過程咧，係批評大型佈道會決志人跌到咁低嘅入教會咧，佢唔識呢個位啊，所以我話係垃圾嘅評論就喺呢度啊！你當我買飛嘅時候，喂，啲人就好有限去買，然後佢係請一啲好熟嘅、好識得嘅朋友嚟，佢決咗志之後。能夠跟進到翻教會咧，嘅機會相當高。點解我咁講咧？嗱，我冇一個調查報告啊，呢個調查報告好貴嘅。如果你哋出得起錢，即係聽完個訪問想調查咧，咁就我諗係動員幾廿萬先做到嘅呢樣嘢喺香港。咁我喺全世界走咧，我都見到好多。相當多喺耶穌或者我哋後來初期叫 Sogo Show， 後來叫耶穌嘅佈道會裏邊咧，決咗志翻咗教會，而且係帶咗第5代人信主啦，已經喺教會係侍奉緊嘅。咁所以我覺得因為咁嘅緣故咧，你跟進到咧，佢哋翻到教會嘅機會高咗，以至到佢能夠成長嘅機會又多咗。咁呢度咧都講到即係帶佢哋翻教會。但係其實喺佈道會裏面決志咧，係一個我可以形容啦。其實只係喺嗰個零鐘頭或者最長2個鐘頭啦，即係通常你嘅內容入邊啊，有一啲見證好多成藝人啊，或者係有敬拜詩歌咁，但係呢啲咧都係一啲比較即係熟悉嘅一啲嘅可能非信徒都聽過嘅一啲係流行少少嘅即係福音歌啦。咁咧就跟住係你用我唔知咁樣形容啱唔啱啊，即係比較輕鬆、嬉笑怒罵，亦都有啲即係觸碰一啲生活嘅一啲即係唔知苦笑啊，又話係我哋有時都會有一啲事件會剝下花生嚇，喺廣東話咁講啦。咁就跟住你又好技巧地就轉入去一個福音嘅內容咁樣，咁跟住就決志咁樣，會唔會？有時會即係有啲人都會覺得，呢個決志其實認唔認真啊？因為話佢哋只係一個群體嘅效應走出嚟啊。咁後來決咗志之後，領人歸主咧，仲要成為門徒啊嘛。咁又點樣係能夠係將佢係繼續成長咧？咁樣咁呢個你咁報道嘅事工嘅裏面，我諗你每一環節你都有諗過嘅，不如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嗱，第一咧，我簡單講啦，我好多時啲人嚟完我個報道會之後就批評我，即係前頭嗰45分鐘咧，啲人表演啊、乜唱歌啊、嗰扎嘢見證啊，全部都唔使啦，牧師一出嚟就出嚟啦，我哋等緊你啊，等咗45分鐘有冇搞錯咁樣？其實我成個構思係咁嘅，我有一個咁大嘅場，我可以話得是嘅。點解我唔俾喺基督教裏邊能夠有音樂恩賜嘅，有一啲見證教會未必請嘅？我請佢嚟喺我咁大嘅台，因為講緊7000人、8000人嘅台喎，你要邊度揾先係咪先？係啊，都有成本啊，同埋要好多人去製作添啦。其實老實講啦，我前面嗰45分鐘嘅製作費係遠遠貴過我嘅陰公，咁所以點解我要咁花成本去做咧？我想向未信主嘅人或者信主嘅人去表達咧基督教嘅。我哋現有嘅文化，我應該咁講嚇。其實基督教係冇文化㗎，我哋將所有嘢拆晒㗎啦，已經係。咁就我哋將現有嘅文化，即係詩歌、見證、表演呢啲嘢就搬咗上台，俾人睇得到。不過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到我講嘢嘅時候咧，其實嗱，我整個嘅福音信息咧，同好多人好唔一樣嘅地方咧，除咗話輕鬆啊、棟篤笑嗱，棟篤笑有機會先再介紹再講。好多人對棟篤笑係誤解嘅。咁其實我最近喺東馬，我就有一個人有個弟兄又好叻啦。聽完我嘅講報道會之後，就問咗我好多問題。咁佢問我就答到佢就係，其實我個講章咧就係
由好闊，頭先你都提到，由好闊一路收窄。因為嗱，呢個好闊意思喺傳播學裏邊咧，未信主嘅人佢同你掂唔到你嘅世界嘅，佢掂唔到啊，冇一啲共鳴。你一定要講啲嘢佢共鳴到先，又由呢度一路收窄到去嗰個方位嗰度啦。你要點樣扭到有個方位係好艱難㗎，老實講。扭到個方位裏邊咧，就跟住收網，即係即係呢個嘅捕魚一樣啦，即係就收網，咁就決志，咁就完咗。咁啊，呢個係第一種嘅可能性。第二種可能性咧，我講章就係前邊全部係拆，就拆晒啲人對呢個主題嘅錯誤觀念。例如我今年嘅題目叫難分真與假。點解叫難分真與假咧？就係因為而家我哋好多電話騙案啦，第二 AI 好多假嘅嘢啦。咁點樣分邊個真邊個假咧？咁樣咁喺難分真與假嘅裏邊咧，我扭到個位咧，就係話啊，我哋假神真拜，真神假拜喎。華人咧就覺得驚敗漏啊嘛，係咪啊？咁我話你一定敗漏，我講俾你聽。咁啊，個個呆咗望住我啦，梗係，因為你敗漏咗耶穌啊嘛。你就係未信耶穌啊嘛。嗱，呢句一句就中啊！你拆晒之後一句中咗咧，你就跟住再講你個福音信息咧，佢就聽得入啦。係，我相信你咧都係好苦心嘅，即係呢一啲好輕鬆有計算，但係其實都係拉近佢有個共鳴，然之後咧即係亦都咧俾一條鎖匙俾佢，咁佢接呢條鎖匙，咁就即刻收網咁。但係咧會唔會頭先咁講好容易啊？你係點樣係去開始有呢個信心？覺得自己係真係上帝俾你有呢個算唔算係恩賜咧？我咁樣講唔知啱唔啱喎？即係你叫另外一個人上去對住7000人講咧，即係佢有係你啲咁樣嘅認識，但係佢其實即係可以搞到一鑊粥嘅咁樣。咁其實可唔可以咁理解嘅咧？有啲人即係甚至連牧者都有嘅。有時都會講就係我都有報道啊，呼召嘅時候，即係餐都冇人出嚟啊，咁即係當然我哋唔應該理解成為即係咁樣係咪即係我做得唔好咧？咁其實聖靈有工作嘅，咁但係無論如何都會係去諗上帝俾我嘅恩賜，其實係咪即係唔一定係能夠你頭先咁樣講，但唔等於我做到啊嘛。咁你點樣去即係論述或者認為咧？嗱，你做生意嘅咧，即係我講緊咧就係兩個觀念嘅嘢。第一個觀念咧就係喺哥林多前書12章裏邊咧，若果不是聖靈咧，冇人可以稱耶穌基督為主。呢個係我嘅報道嘅決志神學嚟嘅。嗱，好多人批評我話，佢聽埋啲笑話咁就決咗志啦咁樣，咁係信咩㗎咁樣？哇！嗰陣出嚟都唔清唔楚喎，未唔知信咩喎？喂，老實啦，逢係批評呢啲嘢嘅時候咧，我真係問你，第一，你嘅報道神學有問題嘅，即係個神學嘅問題喺邊度咧？原來你以為咧個講員說服到下邊啲人決志嘅，係咪真係有問題啊？OK，第二咧就係話咧，我想講有幾清楚咧，不如咁樣啦，批評呢啲人咧，你翻去教會揾30個信咗主30年以上嘅人，你問下佢基督教信仰福音係乜嘢，佢會好清楚講俾你聽。要我包你好失望，係好失望。OK，你諗下返教會30年啊，佢都唔可以講到一個好清楚嘅福音內容俾你聽啊！隨時係你諗住喺報道會，我哋講45分鐘1個鐘就令到講清清楚楚，冇可能。第二，佢好清楚係咪會決志咧？都唔係喎，對唔住，因為嗰個決志係聖靈工作啊嘛。咁聖靈工作咧，嗱，我啱最近我喺嗰個地方有個女士走咗出嚟就決志喎。決志咧，跟住個陪談員問佢：恭喜你啊，係啦，但我真係唔係好知我點解走出嚟嘅，你明唔明啊？好在我撈到咗呢個，我唔緊要，你梗係當佢信咗啦。咩叫唔知點解啫？嗱，我哋去餐廳食嘢啊，有 A 餐、B 餐、C 餐啊。你點解要叫 C 餐啊？
點解唔叫 A 餐？點解唔叫 B 餐啊？佢嗰一刻嗰個感覺係想食 C 餐嘛？係咪咁啊？即係有咩說服力啫？你冇說服力嘅 A、B、C 餐都咁多錢嘅，有咩說服力嘅？我嗰日就係想食 C 餐嘛，就係咁。嗱，嗰一刻聖靈感動佢，佢就出咗嚟啦。我哋都咁樣理解啊嘛，唔係我叫佢就出嚟。嗱，如果老實講，如果我叫佢就出嚟嘅，阿司徒永富頭先提個問題就唔會發生啦。點解我哋呼召係冇人出嚟？我試過啦，屌乜乜啊！哦，你都試過嘅。梗係試過啦，邊個冇試過？咁點解你叫有人出嚟咧？點解叫冇人出嚟咧？你解釋俾我聽先。我哋講嗰個福音信息講到咁清晰啦，所以大家嗰個報道神學係錯咗，而陪談員往往咧就幫我哋趕客嗰個，佢要人哋信得好清楚，真係攞命，你明唔明啊？係冇可能嘅咧，即係嗰個人係你一定要當下，我請大家真係當係聖靈感動佢出嚟嘅。然後就當佢幾多字，因為你咁先拱到佢返教會栽培啊嘛，係咪啊？栽培嗰下絕對唔係報道會做嘅嘢，係教會做嘅嘢啊嘛。佢唔清唔楚，咪返教會清清楚楚咯，咁簡單啫嘛，係咪先？咁你要喺報道會搞到好清楚嘅，咁你咪幫我趕客咯。係嗱，草我講老師考多個例子嘅。俾你聽啊，司徒。你哋華福會明年就喺華福會明年喺東馬古晉嗰度開嘛，係咪？冇錯。東係。馬咧信主人數咧係好多嘅。如果以我哋咧對一個人信唔信主嘅標準咧，東馬咧50%至60%嘅信徒咧都唔達標嘅。點解咧？佢哋點解咁多人信主咧？係因為我哋叫做山巴啊，即係山巴，即係比較落後啲嘅地方啦。係你仲要坐即係餐艇啊，佢輪過即係獨木舟入去嘅嗰啲嘅農村裏邊，帶咗個村長信主，成條村歸主。嗰啲人係唔清唔楚嘅喎。阿村長話拜耶穌喎，我哋跟佢拜咯，咁樣你明唔明啊？咁係，咁呢個都有時同我哋現在我哋嘅下一代啦，青少年都係跟我哋父母輩啦。咁佢成長去到若干時候，都要佢自己經歷嘅。啱。我咧分享即係最後咧一個少少，其實可以當係見證同埋釋放自己。不過你都聽過，就係我少年嘅時候信耶穌咁啊，即係做呢一個嘅福音話劇。咁我恩師咧就即係同我講，你既然係嗰福音話劇嘅主角，佢係差唔多係去到嗰個聚會前咧，嗰5分鐘咧，先同我講嘅。佢話咧，等陣咧，你不妨用主角嘅身份嚟到分享一下，即係呢個福音嘅信息啦，自己某啲嘅經歷啦。跟住佢又嚟啦，佢話你如果有感動咧，你可以呼召喎。咁我咧嗰陣時咧，即係其實係信咗主高中中5嘅啫。我中3信耶穌，咁好熱心地喺團契侍奉啦嚇。咁我哋嗰個年代咧都用多媒體㗎，即係影音福音話劇咁。咁好好笑喎！即係我係好順服㗎嘛，傳道人叫我做咁樣，我成日以為呢啲呼召咧係傳道人做，咁佢叫我做，咁我到時唔知點解喎，真係咧有感動喎咁竟然有2隻手仔舉手啊！嗱，咁呢個嘅景象咧係承載咗我往後即係基本上而家一把年紀，即係繼續侍奉咧。咁我都有即係福音聚會啊等等啦咁樣。咁我就成日都同自己講，哇！呢個的確係關上帝嘅事嘅，聖靈嘅工作嚟。咁我係釋放自己啦，係啦。我哋做報道嘅人一定要好清楚，或者批評報道會嘅人咧，佢嘅神學一定要好清楚。唔好將嗰個信主同成聖嘅路咧撈埋嚟講嚇，即係你撈埋咧就搞唔掂㗎啦。你一定要講咧，天天背起十字架嚟跟從我咁。喂，我最近先同一個人拗呢個問題，耶穌係咪一呼召門徒就咁樣同佢講嘢先？你話俾我聽先嚇，係
係啊，咁我話嗱，咁你翻去再讀個4科，你讀錯咗。但不過咧，即係某個日子都要慢慢，即係佢自己都知，同埋有唔同嘅場合同佢講，咁跟住佢就慢慢成聖知咯。好，咁啊，伊樂，多謝你，我哋又好貼身啊！你點樣成為一個即係報道者、報道家啊？即係跟住你嗰個嘅即係內心都有好強大地繼續前行係嘛？睇上帝嘅作為，咁繼續祝福你啦！好，喺多謝你即係各個嘅領域裏面咧，繼續為上帝嘅福音嚟到宣講好嘅信息啊！好，咁啊，多謝你，多謝晒。咁下次咧，我哋非常之榮幸請到鐘家強牧師，佢係美國宣道會華聯會嘅總幹事，又係 City to City 北美華人事工嘅總幹事。佢會同我哋分享佢過去咁多年嘅宣教嘅歷程，喺唔同嘅國家服侍唔同嘅群體，特別咧喺今時今日全世界華人對植堂同埋教會發展裏面嘅一啲嘅洞見，千祈唔好錯過啊！下次見，拜拜。